Hello， 我係 Lily 啊，今期咧帶大家介紹呢個屋苑咧係我哋嘅招商真灣府啦。依家咧全新加推啊，25棟，依家咧單價咧賣緊係13000嘅，咁依家咧仲送埋全屋嘅精裝嘅全屋家私家電，仲送埋車位俾你喎，而且非常之抵啊！而且呢個交通咧係非常之便利嘅，而且咧係地鐵口物業嚟嘅，旁邊就過去200米就可以去到我哋嘅地鐵口啦，而且旁邊呢個配套都係非常之 OK 嘅，帶埋我哋嘅學區啦，而且仲有埋我哋嘅生活超市啦，呢啲衣食住行都係非常之滿足嘅。咁呢度呢，去到我哋嘅深圳呢，大概都係20零分鐘就 OK 啦，而且去到我哋嘅珠江新城呢，依家地鐵開通咗26分鐘就 OK 啦，而且仲可以坐船去到我哋嘅香港都係個零鐘嘅，交通非常之方便嘅。咁依家呢，我哋全新加推25棟呢，依家呢度呢，仲帶埋我哋嘅下沉式會所，依家帶大家睇下我哋嘅會所究竟係點樣先。咁呢度呢，就係我哋嘅下沉式會所一個園林景觀啦。咁呢個景觀呢，都係非常之靚嘅，都可以喺呢度休息然後感受嘅。再睇翻呢一邊呢，就係我哋嘅健身會所啦，依家已經有業主已經享受翻噶啦，依家有業主喺入邊噶啦，大家都可以感受翻嘅。咁到時呢，你哋都可以喺呢度用翻呢個設施配套都 OK 嘅。咁呢度呢，都係我哋嘅休息區嚟嘅。咁業主呢，平時喺呢度休息下睇下書呢，都係非常之 OK 嘅。再睇翻呢一邊呢，就係我哋嘅閱讀區啦。咁兒童呢，喺呢度玩完全冇問題嘅，入邊就係我哋嘅兒童休息區，讀下書然後玩下都係非常之 OK 嘅。好嘅，再大家睇下啦，呢一邊呢，就係我哋嘅一個車庫嘅一個入口啦。咁呢度呢，就可以睇到我哋嘅樣板間啦。好，依家帶大家睇我哋嘅樣板間究竟係點樣先。好嘅，依家呢，就嚟到我哋嘅實體樓啦。咁呢個呢，入戶花園呢，都係贈送俾到我哋嘅。咁呢度呢，就係105平方嘅，做到3房2廳2衛嘅。咁呢個門呢，都係交標嚟嘅，都係贈送俾到大家嘅。咁呢個鞋櫃呢，係做咗到頂嘅鞋櫃嘅。咁呢度呢，仲有一個玄關位嘅，到時喺呢度坐落嚟呢，着鞋啊，完全都冇問題嘅喎。好嘅，一入嚟呢，呢度開發商非常之有誠意啊！呢間房呢，完全贈送俾到大家嘅一個客房。好嘅，再睇翻我哋嘅廚房啦。咁廚房呢，係做到 L 型嘅廚房嘅。咁呢個廚房呢，都係唔細喎，都係非常之豪華嘅精裝修嚟嘅。呢度呢，就係我哋嘅飯廳啦。咁呢個環廳設計呢，都係非常之 OK 嘅。咁呢個客廳呢，都係非常之大嘅，大家先感受一下啦。咁再睇翻外邊呢，可以睇到我哋嘅地鐵口呢，就喺下邊噶啦，交通非常之方便嘅。對面呢，就係我哋嘅央企各種物業啦。非常之 OK 嘅。好嘅，再睇翻我哋呢間房啦。咁呢間房呢，都係唔細嘅，到時可以做個茶室啦，做間房都完全冇問題嘅，都係非常之 OK。再睇翻呢一邊呢，就係我哋嘅公共洗手間啦，全部都係做好晒嘅。再睇翻呢一間房啦，都係唔細嘅，同埋我哋嘅露台呢係連通嘅，採光非常之通透。再睇翻我哋嘅主人房啦，呢度呢，就係我哋嘅乾濕分離洗手間。裝修非常之豪華，5星級酒店嘅標配，非常之 OK 啊！再入到我哋嘅主人房呢度啦，做到3邊落床位，咁個衣櫃呢，全部都係做好晒嘅，都係5星級嘅嗰種感覺噶啦。再睇翻呢一邊呢，都可以睇到我哋嘅景觀，都係非常之通透，非常之靚嘅。而且呢，地鐵口就喺下邊嘅，落樓就可以享受我哋嘅地鐵物業啦。咁而且呢度呢，係加推咗25棟，而且單價呢係13000就可以攞低啦，而且送埋全屋家私家電嘅，而且係地鐵口物業嘅。有興趣嘅話，直接 WhatsApp 呢啲我，等你哋睇實景啦。